嗱，頭先張相大家睇到嘅咧，就係我前院嘅萬壽菊，不單止靚喎，其實我嚟泡茶好有益添㗎。嗱，今日我就分享我姑奶一個泡茶嘅配方，因為我跟佢做過，真係好芳香，而效果亦都好好㗎。嗱，佢摘咗啲萬壽菊之後咧，將佢洗乾淨，然後咧就再咧風乾佢㗎。嗱，曬乾亦都得。或者你甚至用嗰個風乾機啊，都可以做到。嗱，咁至於呢個咧，就係萬壽菊裏邊最嫩嗰塊葉，就喺花朵以下咧，啱啱托住個朵花嗰兩塊葉啦。然咧就一定要保留個花托，因為咧如果你淨係用嗰個花瓣咧就冇乜味㗎，而個花托咧就十分芳香㗎。而萬壽菊茶嗰個好處咧，就有3大功效。第一，佢消炎殺菌，咁譬如對於喉嚨痛啊、腮腺炎啊，都有個作用喺度㗎。另外咧，佢就化痰止咳喎，佢亦都可以舒張嗰個支氣管。咁啊，對於支氣管炎啦，或者喘方面咧，都有個作用喺度㗎。咁至於第3樣咧，成日有抽筋呢個問題咧，萬壽菊茶就啱晒你啦。萬壽菊茶咧就可以減少抽筋嘅機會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留意咧，萬壽菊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佢係屬於菊花類植物啦，係寒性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體質寒涼嘅人咧，就唔適合，或者係寒咳，即係話咳得嚟個痰係非常稀透明啊、白色又稀嘅咧，亦都唔適合㗎。嗱，至於個沖法就好簡單，呢個萬壽菊一個花蕾啦，2塊最嫩嘅葉啦，跟住咧我就會兌200cc 嘅水，就用85度攝氏嘅水，而華氏咧即係185度。嗱，裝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冚一冚佢，焗佢5分鐘。5分鐘之後，